一寸拇指。唔該，我買呢個。好啊，多謝幫襯。凍冰冰，感覺好好味啊！哇，大雄，你嗰樣嘢借嚟睇下。唔可以啊，哆啦 A 夢等緊我噶。我叫你借俾我，你就借啦。嘿嘿嘿嘿嘿。嗱，還翻俾你啦。好污糟啊！哦，係咩？你唔想要嘅話，咁我就要咗佢啦。點可以噶？好過分啊！你係咪有乜嘢唔滿意啊？唔係，冇咩唔滿意。哦，好冰涼啊！你話咩話？你話你杯雪糕俾胖虎搶走咗？對唔住啊！就咁一句對唔住就算數啊！嗰杯雪糕係我出錢買噶喎，本來我可以食到半杯雪糕噶嘛！就算淨係我嗰份都好，都要同我搶翻你！唔制啊！我真係好驚胖虎啊！同胖虎嗌交嘅話，咪就胖虎打我一餐，我唔開啊！又係喎，好對唔住啊！我俾一件好嘢你用啊！一寸拇指，一寸拇指，只要將呢樣嘢戴喺胖虎嘅頭上面，嘿！點解我會變到咁細㗎？野鬼啊！等胖虎變細之後，你就自然可以打低佢啦。我明白啦，我明白啦，你將我變翻圓形先啦。將頂帽除落嚟，你就會變翻原本大細噶啦。咁嘅話，我就可以連胖虎都贏到啦。好啦，我一定會攞翻杯雪糕翻嚟嘅。嗰個胖虎今日一定要俾啲厲害佢睇下先得噶。係靜香啊，係喎，不如用呢頂帽嚟嚇嚇佢先。靜香，頭先邊個叫我咧？奇啦，我聽到把聲好似係大雄叫我噶喎。行啦行啦，咁樣好輕鬆，真係好啊！靜香啊，我喺呢度啊！喂，我喺呢度啊！係邊個啊？一直不停咁出聲，唔見人，好得人驚。嚟啊嘛，靜香停啊！快啲救我啊！就嚟跌落地啦！我唔要繼續變細啦！係啊，點解會除唔甩㗎？點算好啊？係隻巨大猩猩啊？唔係喎，係胖虎。哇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夏天果然係要食雪糕嘅，但係我好想再食多杯啊！佢梗係有諗住去搶人哋嘅雪糕嚟食噶。喂，胖虎，快啲俾翻杯雪糕我啊！俾翻我啊！俾翻我啊！快啲俾翻！係邊個夠膽對我有怨言？俾翻杯雪糕我！可能係聽錯啦。快啲俾翻我啊！
根本冇可能追得到。太好啦，小夫過緊嚟呢邊啊！但係點樣令佢發現我咧？頭先明明聽到有錢跌落地嘅聲噶。喂，小夫，邊個叫我？係大雄？喺呢度啊！你做乜啊？點解變到咁細粒嘅？我而家冇時間同你解釋啦，我求下你啊，帶我去嗰間平價士多得唔得啊？好啦，真係嘅，是但係，我有條件嘅就係你要幫我一個忙先。幫忙，快啲停手啊！你唔好咁樣啦！唔使咁大反應喎，我只係想你幫我引啲魚過嚟啫嘛。總之有魚上釣就話我知啦。搞錯啊！我唔係預你嚟啊！冇啊，小夫，冇啊！有啦！哎呀，點解會咁樣噶？原來冇魚上釣啊！我差啲俾條大魚食咗落肚啊！你冇人性噶！你唔好同我講笑啦！呢度邊有可能有咁大條魚先至得噶？哎，你個！我人救命啊！住阿龍，哎喲，點解唔見咗大雄嘅？去咗邊啊？喂，大雄啊，你應下我啦！好嘢，成功咗！不過真係俾條大魚食咗。哦，哎呀，上釣啦！呢一條肯定係大魚嚟啊！哎呀！啊！媽咪啊！媽咪啊！媽咪啊！呢個就係睇小我細粒嘅後果嚟啊！我唔可以再嘥時間啦，我而家就要去搵胖虎啊！哇！呢一個水池真係好大喎，唔好淨濕個身，就由呢邊過去啦。點算好啊？咁樣去唔到對面噶喎。啊，有辦法。拜拜，狗先生。哎喲，都幾辛苦噶喎。多謝幫襯。靜香，啊，你嗰支雪條借嚟睇下得嘛？冇問題嘅，但係你想做乜嘢啊？唔好問啦，總之借啦。嗱，唔好借俾佢啊！哇！胖虎想舐你支雪條啊！哇！係邊個啊？夠膽喺度無中生有？唔係無中生有，頭先你咪走嚟搶咗我碗雪糕嘅咩？吓，咁講真係大雄嚟啦！好卑鄙啊！你快啲出嚟見我啊，大雄！哇，好細粒哦！發生咩事啊？弊啦！搵到你啦！使旨意走啊！救我啊！救命啊！不如等我一隻手指執扁你啦，大雄！好痛啊！做乜你入我背脊啊？
胖虎，你做乜嘢啊？我最怕痕嘅。停啊！好辛苦啊！唞唔到氣啦！你去買翻杯雪糕俾我嘅，我就放過你啦。我買，你放過我啦。好，應承咗唔准反口啦。嗱，點解係靜香你俾雪糕我嘅？咁係因為我頂帽除極都除唔甩啊，就係咁啦，大雄次次都係咁嘅。搞到我好辛苦啊。如果分兩份嘅話，就得翻好少喎。有辦法啦！大一寸拇指啦，係咁我哋就可以食到好多啦。哇！我要食好多。